今日又有賊入嚟啊！就得㗎啦，又查貪你嘢又查錢你冇識你冇，你有嘢用啊！而家點樣查去正嚟？偷你錢你冇得偷，偷你嘅色你唔係靚，你咪講咯，查去正睇中你嘢。繼續。你唔諗。繼續。繼續講。講啦，二仔。講啊！繼續啦。講錯咩？繼續。已經見到你啲運路行啦，點解我去偷你去查啊？繼續。即快時又話肚痛，一時又咬，一時又查入屋。係啊，過去我一直都好身體健康㗎，我冇鼻冇痛㗎，好少感冒㗎，就算感冒都係1-2個星期好返㗎。去告咪得咯，去報警咪得咯，同我講一樣。係啊，我報警㗎，啲警察唔理啊。日日去報咪得咯，佢冇理。連個房東都唔理啊！佢租得房俾人哋，有責任查閉路電視邊有咩賊入嚟。而家話你係賊。係唔係賊咁？你咪查落閉路電視啦。咁就偷咗你嘅，偷你嘢去咗人哋啊！你想點啊？真係有賊嚟，冇偷到嘢，你唔可以俾佢做其他嘢㗎。做嘢關啊！你明唔明啊？點解你咁幫住啲賊嘅喂？而家有冇傷害你？你而家又話你係賊喎？哦，繼續啦。得啦，你去做賊啦。你繼續啦。咁你同我講有賊有又點樣？你叫我幫你做賊喎，係咪？你講我知係點樣？我3番4次同你講話呢度有賊入嚟，你從來都冇關心過一句。有賊有你又點樣？關心過你攞條尾帶咩嘅你？從來都冇諗過講話係，你要顧好你嘅安危啊！你要報警啊！你要問房東啊！查閉路電視，睇下邊個賊入嚟啊！呢啲你從來都冇講過喎。你自己好似得啦，使乜我講？連正常一個冇講話親戚啦朋友之間正常一個關心都冇，咩原因呢？得啦，我孭嘅你攞條尾帶啊！晦氣嘅説話就係識講，俾人覺得好似你同嗰啲賊係先至係親戚。我叫啲賊去搞你啊！唉，將心比心啦，有賊去你屋企偷狗啊！你哋都立即報警啦，又同啲人講啦。呢就報㗎啦。關心你啲人咧，直到會擔心你哋啦。你擔心係賊人咩？你賺到擔心嘅啫，無能為力啊！咁你話我知，我又係無能為力。你話我知道都冇話。係咯。我有力量。好似之前嗰啲人咁樣借錢俾我，借錢俾佢，明明佢唔啱，仲要話返轉頭係我唔啱。你借錢俾邊個？
呢啲係出自你哋啲親戚朋友口嘅咩？好奇怪喎！以前無論我去邊度，你都會擔心㗎喎，點解無端端今次又會咁樣嘅？好反常啊，覺得。我自己都冇頭電，我去顧得幾多個，我仲擔心得幾多，我擔心有用咩？我冇經常麻煩你啊，我係今次有賊入屋先話俾你聽啫嘛。你冇經常麻煩我，經常你麻煩我去車陂啊，去廣州邊度你唔麻煩我啊？去惠州啊，去邊度你唔麻煩我啊？冇麻煩我，有煩惱你就俾電話我，冇嘅事㗎，睬你都冇嘈我。你中意點樣講啦？哇！長期麻煩。明明好似嗰啲咁嘅人一齊合租簽合同嘅，佢自己違約走佬，仲要你哋話翻我轉頭講話係你嘅問題，又唔係我違約，點解會係我問題嘅？咁違約走佬，你房東冇揾佢嘅咩？揾你做嘢？擺啲你診過人㗎，你冇拎過人死嘅咩？咁點解我一路身體好，又好少感冒，又好少發燒，就算感冒都係好快好，一兩個星期都好，點解突然之間個手皮膚又痕，之後呢又好似染咗新冠肺炎咁啲嚴重喺度咳，又痰，咳咗成幾個月啊！你年紀嚟啦，定係讀後生咩？40歲啦。你年紀有冇係咁啊？你出行出街30-40歲嘅人會冇咁啊？突然之間，有啲老嘢70幾歲仲去開車搭客。咁你就咁後生，你都冇識開車添啦。哦，得啦，你繼續講啦，就係講啲埋怨同埋質問嘅。我瞓覺啦，12點啦，你有冇使數我要做啊？好明顯你啲根本就係講啲冇人性嘅問題嘅説話，肯定係有問題嘅。得啦，我有問題啦，你再講你講，我有問題大。聽見啦，12點啦，你唔恨我要恨咯，你有冇使數我要做？你成日咧啲幻想，其實自己都係幻想，你冇黐線。話咩想啊？你繼續講啦，幻想。得啦，冇諗咁多啦，瞓覺啦。你嘈我咯喎，我要瞓覺喎。嗰啲嘅日本式本國感冒老鼠夾埋佢哋啲幫兇係害人，淨要叫佢哋幫兇唔好講，唔好幫，仲要離間。仲要講啲受害者係受害者嘅問題，